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簡易教室啦，話明簡易啦，今集梗係做啲簡單嘅嘢噶啦。有台面上面有一嚿白色嘅物體啦，呢一嚿咧就係豬油膏嚟嘅。心水清嘅朋友就知啦，豬油膏通常都係得一個用途嘅啫，就係煉豬油啦。今集煉豬油。豬油膏你喺街市買翻嚟嘅啫，好平嘅啫。你問翻豬肉檔大概10零20蚊一斤噶啦，通常大嚿俾你，然後收好平嘅價錢。佢個用途咧就通常攞嚟煉油嘅，分幾款嘅，有啲豬板油即係喺個肚腩上邊一大幅嘅，咁有啲就咁普通豬膏啦，睇翻佢俾咩你，或者可能你要求啦嚇，因為我通常我都冇所謂，我咁同佢講我要一個豬膏咁，佢就俾我㗎。不過通常都問我係咪煉豬油嘅話係嘅，做法其實同煉鴨油咧係差唔多嘅，一樣係用水煮法嘅。可能會有人問咁啲人唔用直煮法啊，因為直煮法其實真係有啲危險，好容易會煮燶咗個油，之後咧就有陣燶味咧，之後整任何菜咧都有陣怪味。為安全起見，我哋都係繼續用呢個水煮法嘅，先清洗咗佢先，洗晒上面啲雜質啊，可能有時咧街市有啲毛髮啊，或者啲沙石會黐住咗嘅。清洗完咗之後，我哋同樣啦都係將上邊啲肉片一片走去嘅要，如果唔係咧好容易會燶啊。另外有嘢想同大家講，可能大家一聽到豬油就好驚㗎，膽固醇啊，好危險啊咁樣。如果大家有睇過報告咧，其實豬油咧就反而真係冇大家想象中咁恐怖嘅喎。即係豬油其實佢入邊咧有飽和脂肪，咁大概30幾個 percent，40% 以內我記得係。比豬油更加多嘅嘢咧，其實嗰係牛油，係有60幾個 percent 嘅飽和脂肪嘅。但係有一樣嘢係更加恐怖嘅，但係大家成日都以為佢係健康食品嚟嘅，嗰個咧係含有大量嘅飽和脂肪嘅，比牛油更加高嘅咧，嗰個係椰子油啊，因為佢飽和脂肪好到90幾個 percent，我記得係。有啲調查報告出過就話咧，其實椰子油咧真係唔係大家想象中咁健康嘅。之前就好似有一輪咧就話食椰子油咧對身體好啊，好多人買椰子油翻去食，到頭嚟發現原來食豬油咧係比食椰子油更加健康。其實以前老一輩嗰啲咧，通常佢哋都係揾豬油嚟炒嘢食嘅，因為豬油平。冇而家咁貴嘛啲豬，大家當時個經濟環境唔係咁好咧，咁佢哋會豬油撈飯啊，攞豬油嚟炒菜啊。大家可能唔知啊，中式點心咧點解咁香滑咧？其實係落咗豬油嘅，有部分係中式嘅酥皮咧，佢好多時都會加咗豬油嘅，係特別鬆啦，特別脆啦，同埋特別香。所以有陣時咧，又唔係話所有嘢都可以取替到咯。切晒之後，我哋就嚟改刀啦，改到去細細粒，易於出油。當我阿媽知我整豬油嘅時候咧，佢都特要求我留翻啲俾佢用嚟豬油撈飯，懷念下以前。就咁樣將佢切粒，我哋先切晒其他豬膏先。到咗我哋切晒之後咧，我哋稱一稱，大概590 gram。我哋而家就嚟開始煉油啦。先將所有豬膏擺晒嚟先，然後我哋會落水，我哋大概會1比1嘅，先撩鬆佢啦，等佢每一嚿都可以接觸到啲水。我哋就開火煮佢啦，先用大火煮滾咗啲水先，因為豬嘅脂肪會比較難溶解啊，咁水係會多少少嘅。水滾咗之後轉中火，等佢慢慢煮，最主要係令到所有脂肪可以溶得到啲油出嚟先。而家要，而家你會見到啲水咧乳白色嘅啦，已經係豬膏咧縮細咗噶啦，因為佢已經溶解緊出嚟啊。繼續 keep 住用中火煮佢啦。而家啲水分係得翻好少嘅啫，差唔多見底啦。呢個時候我哋轉細火，因為你見到已經變晒油啦。我哋唔能夠俾個油大滾啦，而家，因為如果佢而家一滾咗咧，你個油就會變黃噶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等佢慢慢將啲脂肪煮到佢變到油。咁如果佢有啲黏住咗個底咧，咁你就輕輕攪拌，避免佢會燶啊。同樣啦，盡可能每一嚿都要浸喺油裏邊，先至可以炸得到呢啲脂肪。俾大家睇睇而家啲油咧係水咁樣透明嘅。當你啲豬膏開始變黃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撈咗佢出嚟啦。咁我哋會分2轉嘅，第一轉咧佢係會純白色㗎，佢個煙點咧會比較高嘅。再煮落去，因為佢變咗黃咧，個煙點就開始下降㗎啦。先撈咗第一轉出嚟先。呢
一浸係淡黃色嘅，佢溫度比較高啊，先浸住喺凍水嗰度，等佢冷卻咗先。然後我哋會將頭先撈出嚟嘅豬膏再煮佢。今次我哋就直接開火煮噶啦，同樣都係細火，將啲油逼出嚟嘅，而家係。見到而家豬膏咧好似爆米花咁樣爆緊噶啦。啲豬膏咧開始變金黃色噶啦，因為已經炸脆咗，有啲已經係，但係有啲仲未變到色嘅，咁因為佢入邊仲有脂肪入邊啊。撳一撳佢咧，其實佢入邊最腍，未脆身，未透啊，硬咗嗰啲其實已經透咗嘅炸到。一轉啲油咧開始深色嘅，因為啲渣變色啊，啲油咧同時都會變色嘅。等於你炸嘢食咧，啲油咧炸佢就會變黑色啦，就係咁解啦。炸到大部分都透晒咧，即係硬晒咧就可以㗎啦。尤其是佢轉咗金黃色嗰啲脆㗎啦，已經可以熄火嚟㗎。再夾埋依一轉啲油出嚟先，已經係脆晒嚟㗎。呢一啲我哋先再傾一傾油，散熱，跟之後咧就可以做豬油渣㗎啦。對比一下先，會見到兩款油咧個顏色唔同嘅，呢個會淡黃色嘅，呢個係深黃色，係因為呢個煉豬油煉耐咗嘅。當你啲豬油渣炸到佢金黃色之後咧，油亦都係會同時間會變色嘅，呢個係冇得避免嘅，所以我哋要分兩次攞出嚟嘅。一個咧你炒菜嗰時都可以加落去噶啦，呢啲你可以撈飯都得㗎，已經等兩碗凍咗先。而家啲油凍咗啦，稱一稱下去，睇下有幾多，先稱咗淡黃色嗰先。呢度有284 gram， 跟住另一碗，呢度就大概91 gram。油嘅話咧，我哋係會有375 gram 出到嚟嘅。仲有啲重量去咗邊咧？有一部分喺呢一度，睇到啲豬油真係好脆嚟㗎。呢度就115 gram， 本身就284啦。頭先我哋再加多91嘅油啦，再加多115 gram 豬油渣啦，490 gram。一開始咧就大概585 gram 嘅。咁咧有95 gram 唔見咗，咁呢95 gram 去咗邊咧？呢95 gram 其實就係嗰啲豬脂肪裏邊嘅水分，揮發晒之後，剩低嘅就係呢3碟嘢啦。而家先倒起去，等到聽日咧，佢就會變咗一個白色嘅脂肪嘅啦，會變翻做。而家先等佢慢慢凝固咗先啦。呢一個咧就已經擺咗1日嘅豬油，因為溫度比較低嘅，開冷氣嘅話咧，佢就會擎高嘅。因為豬油咧佢係動物脂肪啊，佢係會擎翻高嘅，喺個比較凍嘅溫度下擺翻出嚟室溫咧，佢亦都會軟滴滴嘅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今集煉豬油亦都差唔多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而家有豬油，就諗尾好細個嗰陣時，一放學翻嚟冇嘢食咧，就周圍炒啦，梗係炒到有飯啦，有豬油有蛋，於是就整一個豬油撈飯，又食到飽飽咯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做下。咁就可以食到飽飽啦個肚。我哋嗰時冇零食噶嘛，有零食啊都係水泡餅啊、肚臍餅啊，所以咧食呢個咧已經可以飽肚噶啦。呢個就係我自己食開嘅豬油撈飯，或者其他人有其他方式，大家可以留言下你哋以前嘅豬油撈飯係點樣撈啊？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詳細食譜我哋會上載喺 Facebook 節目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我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